企定定。我見唱到我今年4歲5歲，我今日為大家講嘅故事叫《小蝌蚪找媽媽》。有一日春天嘅時候，小青蛙媽媽就跳咗河裏邊，曬一大輪嘅一大堆嘅卵。於是過咗幾日，啲黑黑圓圓嘅卵就變小蝌蚪啦。小蝌蚪就見到阿媽媽同埋佢啲仔喺度游水，於是小蝌蚪就諗起自己嘅媽媽啦。於是小蝌蚪就話啦：究竟我哋嘅媽媽係點㗎？小蝌蚪就話：媽媽就話啦，你媽媽係大眼睛㗎。於是小蝌蚪繼續游，見到有隻大魚，就話啦：媽媽，我揾到你啦！大魚就話：我唔係你媽媽，你有個假爸。於是小蝌蚪繼續游，於是見到隻大海龜，就話啦：媽媽，我揾到你啦！小蝌蚪烏龜媽媽就話：我唔係你媽媽，你媽媽白色衫嘅嗰套。於是小蝌蚪繼續游，見到隻白兔，就話啦：媽媽，我揾到你啦！兔仔又話啦：我唔係你媽媽，你媽媽係綠色衫㗎，唱歌係呱呱聲㗎。於是小蝌蚪繼續有青蛙喺度唱歌呱呱聲。於是青蛙問小蝌蚪就話：姨姨，請問你有冇見過係大眼睛嘅，同埋4隻腳嘅，個肚係白色嘅，係綠色衫嘅，仲有係唱歌呱呱聲嘅？青蛙媽媽就話：我咪係你媽媽咯，過咗幾日你哋都好似我哋咁成綠色衫噶啦。於是小蝌蚪就瞓到喺度跳一首打關鬥。於是青蛙媽媽就跳咗河裏邊，啲小蝌蚪一齊玩。因為就係小蝌蚪找媽媽啦，都係咁解。點解你唔可以企定？